即係個一你八通冇啦，係咪而家？你話你八通啊？冇啊。咁你啱啱一咯。申請嗰啲。八達通係老人八達通啊？咁就八達通咯。冇攞過都冇。 65歲未夠攞咩人啊？佢係特別啲嘢，或者佢同疫症嗰啲咧，嚟攞出嚟。呢度整啊？嗰啲乜嘢啊？電攞出來，唔用個電要攞出嚟，要攞出嚟，唔攞出嚟就整嗰度發毛啊！記住啦，下面係電。邊個啊？下面就擺電，記住。哎，講到你啲線手，唔使整落去㗎，唔使整。有賴喎！壞咗落嚟，壞咗。慘咩賴啊！你啲條嘢好論盡。佢啲線仔啊，係我整啲咋，係我電腦嘅。唔係我線嗰個剪落去咪佢咪跌落去咯。好慘我哋，唉，真係賴我。冇事，你都唔小心佢。佢用啊，佢用啊，呢個有嗰條俾佢用啊。運下。光面唔係幾好，光。係你先手啊！你唔好對落去㗎嘛，你都唔會成日你只有坐定啦。我咁樣揸佢唔好試嚟啲你揸啊？又試。咁你自己諗都問我。哎呀，唔好成日轉嚟轉去咯，買啲嘢唔好做唔好轉啊！唔好再買喎，成日變㗎，啲款電腦都係成日變啊，變嚟變去啲電腦又係。打先。啲後生。你又打先。出新款又賣，好似呢啲唱片咁樣，你啲手好聽又走去賣，啲手好聽又走去賣，死火咯咁樣，賣咁鬼死多錢嘅啫，塞唔到啊，塞唔到落去。唔知見佢手機個仔係咁踢下咧，跟住想影低佢。唔喐嘅。頭先你好活躍㗎。出大氣。哎呀！一模一樣啊！先影佢。整開皮先咁。好誒，整開嘢。呢邊？做大戲嘅咩？哎呀！